廣東家家戶戶都識整嘅一道豉汁蒸排骨，喺屋企到底要點樣做先會鮮香嫩滑，而且香味濃郁呢？今日咧我就將呢個做法分享俾大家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我哋喺揀排骨嘅時候咧，盡量揀中前排，因為中前排嘅油脂咧會多少少，食起身都會比較嫩滑。我哋將剁好嘅排骨放喺個盤度，加啲麵粉攪拌均勻，再加適量嘅清水浸佢15分鐘。喺屋企蒸排骨咧係唔需要飛水嘅，唔係嘅話咧排骨嘅香味咧會流失晒㗎啦。只要將入邊嘅血水同埋腥味浸出嚟就得啦。浸好之後用清水多清洗幾次，然後將排骨入邊多加啲澱粉，用手攪拌均勻，咁樣蒸出嚟嘅排骨咧會特別嘅嫩滑。呢個豉汁排骨好唔好食嘅關鍵就睇呢個醬料啦。咁呢個醬料點樣調呢個排骨先會鮮香入味呢？下面呢個步驟咧要注意睇啦。個碗度放一啲蒜蓉、一啲薑蓉、一啲豆豉，用熱油激發出香味。調味就嚟啲鹽、生抽、蠔油，攪拌均勻。跟住倒入排骨入邊，等每嚿排骨咧都裹上料汁，排骨醃佢10分鐘左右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道簡單又好味嘅美食，如果你唔嫌棄嘅話咧，幫忙處點個讚加個關注啊！唔該晒大家。喺碟嘅底部鋪上香芋塊，將醃好嘅排骨平鋪上去。水滾上氣，大火蒸佢20分鐘。最後灑上啲蔥花，咁樣一道香噴噴嘅豉汁蒸排骨就做好啦。芋頭吸滿咗排骨嘅湯汁，濃香醇厚，排骨咧又嫩又滑。你都可以喐手試一試啊！關注麥廚，每日都係家嘅味道。